你間屋企嘅財位係邊一度？擺啲風水擺件、風水物擺屋企，就以為可以增加財運，其實就係錯嘅。嗰個位置唔啱，就算你佈啲咩都冇用。係啊，明財位最能夠藏風聚氣嘅位置，就稱之為聚財位啦。唔係咁簡單嘅喎。揾到個明財位咧，都要先避凶後趨吉嘅。可唔可以嗱嗱聲講下究竟點可以催旺嗰個位？最緊要呢樣嘢啊嘛。冇錯。好啦，我教你兩招，一招係財運自然滾滾來啊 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振鴻師傅嘅 channel。師傅啊，最近咧經濟又唔係咁好啦，香港人最關心嘅嘢就係點樣可以增加收入。唉，呢個唔係淨係香港人，全世界嘅人都需要諗下點樣增加收入。冇錯啦，如果我哋由呢個風水嘅角度嚟，係咪首先要揾到間屋嘅財位，先有機會佈到局，增加自己嘅財富呢？阿佬，你問得相當之好。其實好多人咧以為咧屋企嘅風水啊，買啲風水擺件、買啲風水物擺屋企，就以為可以增加財運，其實就係錯嘅。但係好多人都忽略咗最基本嘅問題。就係你間屋企嘅財位係邊一度，同埋佢嘅條件合唔合適做你個財位？咁究竟有啲咩因素同條件先可以確定嗰個係唔係財位，同埋適唔適合啊？風水上咧就會有分開巒頭同埋理氣嘅，而巒頭咧就係睇啲屋外嘅環境係有啲咩山啊、水啊、尖角啊、直衝啊、煞氣呢啲，而理氣咧，就係喺個屋企入邊嘅藏風聚氣，而頭先我所講嘅明財位就係屬於後者，而即係我哋嘅理氣，即係我哋呢一間屋入邊最能夠藏風聚氣嘅位置，係一個穩定嘅聚氣位。哇，師傅咁真係好重要喎！咁我哋可以點樣去揾到呢一個聚氣位啊？我哋屋企咧最多喐動喺邊度啊？屋企大門口。門口啦，我哋個人啊都要出入入噶嘛，所以我哋入咗門口開咗門，而喺我哋屋企嘅門口最遠嘅對角線，而大多數屋企嘅對角線咧都係最靜同埋最少喐動，所以呢個位置最穩定嘅氣就稱之為聚財位啦。我有個刁鑽啲嘅問題，咁如果我隻門好四正喺中間，一打開門口，左邊有對角，右邊又有對角，咁邊個角先係啊？如果你兩個角都係靜態嘅，咁啊你以最少喐動同埋最少雜物嗰個為主咯。觀眾你哋聽住，你哋有冇以下嘅情況啦？嗱，第一種就係對角位咧係個門嚟嘅。喂，好多都係噶嘛，你個屋企個門開咗之後咧，其實對角都係間房嘅，因為個門咧都會喐動啊嘛。頭先我講過藏風聚氣啊嘛，所以如果你個兩個角之中其中一個角係個門的話咧，咁不能夠做藏風聚氣啦。咁所以變咧，佢氣會流動就唔可以做明財位啦。明白。咁照你嘅意思，即係譬如可能有隻窗或者有條走廊喺嗰個位都唔適宜。唔可以啦，係啦，我哋最緊要靜同埋聚氣，不斷咁喐動咧就不能夠做聚氣啦。明白。第二樣嘢咧就有柱、有橫梁同埋有尖角。咁啊，因為事關咧好多上邊咧有啲橫梁位啊，有啲啱啱突咗個尖角啊，即係可能你個對角位係其實係有條柱嘅，啱啱有個尖角開咗出嚟嘅，而個尖角又對住個門口的話咧，咁咪個氣未受壓咯。對於個財位都係有個傷害嘅性質嘅，所以個位置咧都係唔可以做明財位。第三樣嘢頭先你講過啦，咁啊如果有門有人走嚟走去都唔可以，氣要聚啊嘛。如果氣散的話咧，就唔係明財位啦。第四，如果嗰度係樓梯位或者個廁所個門口直衝，咁啊更加就唔好啦。喂，明財嗰個財氣啊嘛，財氣對住啲廁所嗰啲廁所啲氣，啲胃氣就係啊，攻曬入去。即係你啲錢就揾得唔聚，不特止，仲要啲錢係污穢嘅，污穢嘅氣唔好嘅氣啊。咁啊，所以不能夠做呢個明財位嘅。最理想嘅條件咧，個明財位係一埲實牆，而嗰埲實牆係一個靠山。而個靠山咧，又唔係成日有門開，又唔會有個窗，又唔係有人經常走嚟走去咧，而能夠再擺一啲好嘅風水擺設咧，去做到呢個藏風聚氣，不特止會增加個財運添嘅。師傅，咁我哋真係要揾到嗰個藏風聚氣嘅聚財位，先能夠去佈局。係啊，如果嗰個位置唔啱，就算你佈啲咩都冇用。係啊，我真係好想問，咁我哋應該要佈啲咩啊？如果真係咁好啊，揾到晒啦。嗱，阿佬你冇咁心急住，好難心急㗎。嗱，我哋揾到個明財位咧，都要先避凶後趨吉嘅。有道理，有道理。嗱，我先逐一同你講六大禁忌先。嗱，先講忌凶。嗱，如果呢個明財位都話咧，真係有個窗喺度咧，咁啊點算咧？咁我哋要
經常性去關閉佢咯。咁啊落窗簾布嚇，咁啊遮咗佢，咁啊變咗你一邊係靠山，一邊係有個窗簾布，都可以做到藏風聚氣。咁啊你個窗唔會開開閂閂嘅情況咧，都可以令到個氣咧聚翻喺個明財位嘅。咁啊變咗咧就增加個財氣咯。嗱，第二樣嘢就係技壓啦，有啲咧會係擺咗啲好大嘅書櫃啊、書架喺上邊咧，有啲吊櫃嗰啲形式咧嚇，明明個明財位好寬闊嘅，上邊整咗個吊櫃啊，變咗個人造橫梁啊！你個財想生長出嚟都冇呢個空間係啊，即係原本好高啊10幾尺嘅，咁啊變咗即係做到個櫃咧得10尺，咁你個財氣點會聚得大啊？咁咪就得10尺嘅財氣咯，可能。係啊，咁啊大家個裝修嗰陣時唔好整咗個書架喺上邊啦。咁如果真係咁唔好彩啦，發現咗嗰個位應該係明財位嚟嘅，但係我真係有個書架或者吊櫃，咁可以點解決啊？拆咗佢，最簡單嘅解決辦法。好，第三樣嘢就忌暗啊！好多時咧屋企咧，我睇風水咧，有啲單位咧偏暗啊，因為有啲宅主嘅八字咧，佢都好喜歡咧啲屋企咧昏昏暗暗啊，佢先係覺得舒服，好有情調咁樣。係啊，所以我好多時睇風水咧，我建議屋企人咧就光猛先。翻到屋企就叫光光猛猛，好啦，食完飯之後咧睇電視咧就暗啲，有啲情調 OK 嘅，甚至乎點啲香薰蠟燭都得嘅。明白，但係首要條件就係間屋係可以光到猛。係啦，而家啲燈好智能㗎啦，光暗有得靠㗎啦。用手機調添。係啦，好，第四，忌污穢啊！你幾好嘅明財位啊，你都唔可以污糟邋遢。有啲人好興㗎嘛，嗰度冇喐啊，冇人坐啊，冇人行啊，擺啲嘢落去。我哋年青人最啱就係翻屋企除完啲衫，將嗰度變咗一棵聖誕樹出嚟，甚至乎去完超市咧買一袋二袋咧就咁擺喺度，因為冇人坐、冇人行、冇人企啊，嗰個位咧就最方便擺雜物㗎啦。原來嗰個就係你嘅明財位啦。最就手嘅嘢反而就對待得佢最唔好。係啦，所以大家咧都要執下屋企嘅。第五樣嘢就忌沖啊！頭先咪講嘅咧，有啲尖角有啲柱嘅，係嗰支柱咧個尖角啱啱對住門口咧，嗰啲就唔好啦。咁啊解決辦法咧就係拉平佢咯。喺視覺上嘅拉平，因為小灣嗰個位啱啱尖角又對住個大門口直衝嘅問題咧，其實你翻屋企咧都係一種煞氣嚟。最後啦，忌動啊！頭先講嘅明財位要宜靜不宜動啊嘛。如果嗰度咧有啲位係會喐動啊，有啲人會係擺啲飲水機啊，又喐動啊，有時會擺下啲電視機啊，有時候會擺啲按摩椅啊，咁啊嗰啲全部動嘅嘢咧，最好就移走。師傅六大禁忌我哋寫好，知道晒，記起晒啦。可唔可以嗱聲講下究竟點可以催旺嗰個位？最緊要呢樣嘢啊嘛。冇錯。好啦，我教你兩招，一招係吉，一招係生。吉係咩啊，師傅？吉梗係擺啲吉祥物擺喺個明財位度啦，生就係擺啲生機勃勃嘅嘢。咁吉祥物有冇啲咩要求或者？吉祥物就要擺啲好嘅與招財嘅物品擺喺個明財位。咁我建議大家可以擺啲風水畫，而風水畫能夠係招財嘅畫嘅意思咧就最好。大多數咧都係啲錦鯉啊，啲錦鯉啲魚咧就向上游更加之好啊！即有冇話要幾多條咁樣嗰啲？最好雙數啦，最好雙數啊嘛！我哋雙數為最吉嘅啦，單數咧就比較差啲嘅。但係我哋年青人真係比較少擺呢一啲咁傳統喎，仲有冇其他選擇啊？可以擺聚寶盤嚇，嗰個明財位擺個聚寶盤，盤滿缽滿，你話幾好咧？我哋明財位個錢啊嘛，咁有啲係中式啲嘅聚寶盤咧，就比較上老土啲啦。咁可以擺啲西式啲靚啲嘅，嚇擺啲水晶啊，咁啊水晶兜入邊可以擺到多啲康士，咩康士都得嘅。咩康士都得。係啊，盡量擺真錢落去係咪？擺真錢落去，擺到盤滿缽滿，再加個聚寶盤，你話幾好咧？我都唔係好想擺聚寶盤喎，仲有冇其他選擇？仲有一個方法教你，擺招財貓。你而家諗下，嗱，個招財貓係擺個對角位，招財貓係對住個正門口，哇！招財喺個門口招財，因為門口咧經常會開衫啊，入氣嘅地方嘛，氣口啊嘛，就招財貓隻手咧向個門口招財，咁啊你話幾好咧？唔怪之咁多鋪頭都係咁樣。係啊，咁啊你啲後生仔唔中意擺畫，唔中意擺聚寶盤，買招財貓咯。跟住我教你有個新噶嘛，係啊，最方便你啲咁嘅後生仔方法啦，擺植物。有冇話要擺啲咩植物啊？最緊要擺啲闊葉綠色嘅，寓意好嘅土種植物。咁有冇啲例子係例如邊啲啊？有，最緊要擺啲金錢樹啦、發財樹啦，咁啊佢又葉又綠色喎，有常綠喎，加上咧佢又土種啊，好易種。
點解一定要土種咧？水種得唔得？因為我哋五行嚟講咧係土生金啊嘛，金就係我哋嘅錢啊嘛，咁啊擺啲土種植物，而土嘅上邊嘅植物係發財樹同金錢樹，咁你話個寓意幾好咧？但係我見市面上好多朋友可能屋企自己嘅財位都會擺啲流水器啊，擺啲會喐動嘅嘢喎。係，因為想水為財，但係都會容易流散、流失咁嘅情況。明財位最緊要宜靜不宜動，唔好擺咗太多喐動嘅嘢。好似你擺流水嘅嘢咧，都唔係太適合。而且我都唔係太建議屋企擺流水嘅風水擺設嘅，因為多多少少佢都會有啲聲噶嘛，囉聲囉囉聲。你屋企係咪擺咗個？我有啊有啊有啊。係咪有聲啊？有聲。嚇，咁你瞓覺時聽唔聽到聲啊？入咗房就唔係好聽到。初我相信你一定聽到喎。一定聽到，之後慣咗。但始終對個睡眠質素唔好嚇，咁啊你瞓得唔好，第二日你邊有精神去揾錢啦？所以咧，我唔建議咧，亦都我唔會幫客戶咧喺屋企擺流水擺設嘅。盡量屋企係保持一個藏風聚氣、安靜舒適、寧靜，咁啊先至係好風水。哇！師傅聽你咁講，真係所有嘢都不能夠亂咁擺。最初以為寓意好買咗翻嚟擺咗就有用，原來唔係咁簡單嘅喎。當然啦，我哋仲有好多其他影響財位嘅因素嘅。頭先我一開始講兩大因素嘛，巒頭同埋理氣啊嘛。我哋先觀察屋企出邊嘅巒頭，先至去判斷個理氣邊度財位、邊度健康位、邊度感情、事業各樣，從呢個宅主嘅八字去判斷。第二樣嘢嗱，流年飛星啦。咁我哋流年飛星，咁啊若然個財位係今年流年飛星係一個破財星、七赤破軍，咁都會係令到個財位都會減分啦。咁我哋都要擺翻啲合適嘅風水擺設，將嗰個破財嘅破軍星再化解，令到佢唔會作惡，至明財位先至可以生財噶嘛。最後啦，都係要講個人因素啦。你個命局今年流年有冇財運先？有財運，我哋要喺個風水上咧要加強。正所謂一命二運三風水，喺個每年嘅你本命嘅好運嘅財運，我哋喺個屋企嘅風水咧相輔相成，令到你自己本命嘅財運，再加上你屋企嘅財位，再加強，咁我效果更加之相得益彰噶啦。師傅，你講就講得好容易，但係我越聽咧越覺得你真係要搞好屋企嘅財位，必須要揾好似你咁專業嘅人士去為你精準佈局。聽完都有啲暈噶嘛，本身好似好明朗㗎，但係後面原來又唔止㗎，原來仲唔止㗎，係啊，真係要揾專業人士，所以你值錢嘅位就真係喺度。所以你要睇翻你自己命盤，睇翻巒頭，睇翻個理氣，所以寫加減嘅情況之下咧，你先至要將個明財位點樣係做得最好嘅。我覺得我哋普通嘅觀眾咧，首先咧整乾淨咗自己屋企嗰個環境，揾到你比較聚氣嘅位，盡可能去令到佢乾淨同埋舒服咗先，住得舒服咗先。因為健康都係我哋其中一個財富嚟㗎嘛。企企理理，人都健康啲。哇！今集嘅內容真係非常之豐富同埋精彩，多謝師傅你今日教咗我哋咁多嘢，揾到師傅你咁專業去幫我哋做一個風水佈局，係能夠好上加好，財運自然滾滾來啊！如果呢一集明財位嘅內容對大家有所啟發，記得點讚、訂閱同埋分享俾你身邊嗰個好想增加財運嘅朋友。係啊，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